隻貓貓好靚喎，福字，買咗佢咯。有白菜喎，3.49，寫住白菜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之前我拍咗一條 Costco 農曆新年產品嘅影片，喺佢特價未完之前，我今日再返嚟 Costco。如果你未訂閱我個 channel， 請你訂閱同埋俾個 like 支持一下。一入到嚟就見到呢啲咁靚嘅 LEGO 玫瑰花。如果你個伴侶係鍾意 LEGO 嘅，收呢啲會開心過收真嘅玫瑰花。有檸檬樹喎，哇，好大陣味啊，好大陣檸檬味啊，26.99。啊，呢個好靚，好想買啊，但係好貴，83.98。睇下呢盤嘢幾靚，步步高升啊，仲有個福字啊，春滿人間啊，不過要83.98喎。仲有好多 orchid 啊，11.98。哇！睇下呢度幾多玫瑰花，即係 ready for Valentine's Day 啊！呢啲假嘅 orchid 有特價平15磅，29.98，做到15號啫。過年就唔好買鞋啦，費事鞋聲，所以而家係最後衝刺嘅時間啦。Skechers 有特價，男士嘅 Skechers 平7磅，23.99，女士嘅都係23.99，平8磅，呢啲係 slip-on 嚟嘅。Tefal 嘅攪拌機平20磅，可以打 smoothie。而家要23.98，有1.25嘅容量。呢啲女士嘅冷衫，長冷衫都幾靚喎，平5磅，23.99，啲質地好滑啊，同埋好厚身喎。做到16號，仲有白色。呢邊呢亦都有特價喎，10.79，呢啲係薄身啲嘅。有好多隻色，而家呢隻蝦有平喎，平2磅半，做到15號，抵喎，買2包先。呢啲 rum stick 有7磅 off 啊，做到2月22號。而家見到有青口咯喎，而家有返啊，5磅79，有2公斤，好抵啊！我哋而家睇下農曆新年特價產品，而家剩返幾多貨？鳳梨酥剩返好多，幾多錢啊？鳳梨酥8磅49，咦，有鹹蛋喎，3磅99啊，買咗佢咯。油旺沙潤啊，12隻嘅鹹蛋，好大隻喎。呢度仲有好多維他奶啦，9磅49，同埋麥精維他奶，仲有午餐肉14.99， kimchi 有平磅半，做到2月16號嘅4磅99，紫菜7.49，呢隻可以擺飯面嘅紫菜，韓式紫菜7磅99。啊，仲有呢個啊，哎呀，呢個仍然都平，我要買多幾盒啦。呢個好食啊，好滑啊，啲麵好抵喎，裏邊好多9 pack， 而家平，而家7磅99。呢隻真拌麵亦都有特價喎，平2磅半，而家9磅99，好唔好食㗎？你未食過12 pack。撈麵啊，唔係啊，撈麵特價，講錯嘢。撈麵9磅99，仍然都有特價，仲有好多存貨。跟住呢度啲 sauce 啊，仍然都喺度啦，係同上次嗰條片一樣啦。同埋呢個 Flying Goose 嘅辣椒醬，豉油都有好多啊，不過豉油冇平。
6.69，哦，仲有呢個喎，而家有呢個喎，14.99，人參紅參 drink 啊，平4磅，同埋呢個柚子蜜，平磅半，5.79，綠茶啦冇平，9磅99，呢個 pomegranate 醋。5.49，連埋 VAT 6.58，呢個連埋 VAT 要17.98。壽司有平啊，三文壽司 platter 平2磅8，即係呢個。呢度有啲甜品喎，mini pancakes 4磅99嘅，有750g，入邊有90個。呢啲呢？哦，呢啲全部都好似甜品咁樣喎。呢啲有平，呢啲係咩甜品嚟㗎？平磅半，印度嘅糖嚟嘅原來。呢度都好多亞洲食品，仍然都特價係做到16號㗎，所以如果要買呢，就快啲啦。呢個餃子仍然平啦，磅半4.49，跟住紅豆包有平啦，2磅平2磅，而家6.99。仲有呢一隻嘅豬肉餃子啦，平磅半4.99就幾平，有1公斤啊！另外呢一隻餃子雞餃子啦，亦都係平2磅半嘅呢隻，7.99。咁呢個蝦呢，又仍然做特價啦，平3磅，有平喎，齋春卷平磅半，做到17號，而家5.49。香酥鴨又係有平到啦，呢個有平添喎，上次好似冇喎，係咪啊？而家有平2磅半呢個雲吞8.99，呢個泰國蝦餃子又平啦，不過我食過麻麻地，覺得好鹹。呢個拉麵係啊，呢個拉麵仍然都有好多貨啦，亦有平啦。韓式炸雞平2磅，而家7.99。韓式小籠包亦都有好多貨，仍然喺度7磅99。買翻包先。榴蓮有特價，平3磅，而家9磅99，有400g。呢個芒果都有喎，哇！成2公斤喎，先係6.49咋，平咗2磅。買一包先，得翻3箱咋而家，買一包先。屋企個包已經食咗，剩翻一半啫。哇！呢度有雞腳喎，特登睇呢間有冇啊 Watford 呢一間7.99喎，係有雞腳嘅呢度，2.5公斤，好大包喎，7.99。入嚟個雪櫃度睇下先，有啲咩特別嘢呢？今日荔枝喎，不過唔知甜唔甜，即係咁青嘅，7磅99，係南非出嘅。有白菜喎，3.49，寫住白菜，都幾大紮喎，4紮啦，一包有4紮。成個泰國榴蓮39.99，次次嚟 Costco 都會買木瓜嘅，9磅99一箱，一箱有4個 ，Brazil 出嘅喎，巴西。呢個399，連埋 VAT 要479。呢啲利賓納有特價，做到15號，平磅半，7.18就有24盒啦。上次買嗰包羊肚菌呢，佢哋個個都中意食，同埋好食。誒，個特價芒果乾，咦？點解咁嘅樣嘅？辣嘅喎 ，chili 嘅，有辣味嘅芒果乾，平磅8 5.99，唔知好唔好食啦。咁紅嘅呢個。Extra virgin 嘅橄欖油有平3磅9.99就有1.5 litre 咯，好抵喎！係啊，講開我上次喺度買咗羊肚菌，返到屋企打邊爐，我哋擺落去係好好食㗎，啲細路仔佢哋個個都中意食。咁我而家想揾啦，不過好似冇啦。呢啲鳳梨酥。480克，有幾多塊
4.89，好似好正咁喎。Made in Italy 嘅，呢啲都好靚啊！比利時朱古力嘅 waffle， 細細塊，6.99啊，有700克。呢啲法國嘅迷你 pancake 都有特價喎 ，Made in France， 幾大包，平1磅3.39，一包裏邊有25個小包。睇下呢度，哇，好多呢啲好靚嘅公仔啊！幾多錢啊？Lunar New Year 呢個14.38連埋 VAT， 睇下有啲乜先。呢隻貓貓好靚喎，福字。跟住仲有呢個麻雀啊，發。仲有咧，有隻獅頭喎，睇下。仲有呢個有4個款，仲有呢個福字。咁你哋又中意邊個款啊？好想買呢隻招財貓啊，幾開心笑得，買佢返屋企先。呢啲嘅朱古力仍然有特價，14.99連埋 VAT 17.98。Lindt 呢隻平2磅半10.78。仲有呢啲 truffles 11.98，仍然都有平嘅。呢度都有 foot warmer 賣啊，睇下塞隻腳入去就可以暖啦。34.78， 34.78。而隔離呢個電煎呢，就22.78，呢個係德國做嘅喎。你哋有冇買過？好唔好用啊？今日就講到呢度。頭先睇到嘅大部分特價都係做到2月16號。如果你哋有興趣就快啲去入貨啦，同埋記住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分享啊！